為大家演出嘅肇慶詠春拳。師傅啊，詠春拳咧係咪喺多個地方都有發源㗎？佢係根據史記咧，一般係喺屬於我哋南方短徑嘅拳術，咁所以咧佢係比較係短徑嘅拳術嚟㗎。咁啊主要咧係注步上裝嘅兩手左右同埋中門，尤其喺中門咧，佢嘅手法係非常之密集嘅。呢個係佢一個特色。我見佢下肢都扎得好穩喎。間中咧，佢會係用佢嘅腿法，上身係以左右擺動，中為樞，而下身係以二字拳讓馬，穩定前方嘅掹動移動。所以你喺前邊咧係好難將佢搭住嘅手咧向前拖走。呢個係佢嘅一個特色嘅馬。有冇觀眾上去試下咧？我諗你哋試咧，可能會都係徒費氣力，一定掹唔喐劉師傅嘅。嗱，詠春咧有肇慶詠春，亦都有廣州詠春。咁一般咧都係發展係喺我哋南方珠江三角洲、廣州一帶咧比較盛行嘅。咁肇慶詠春同廣州詠春又有啲咩唔同咧？只不過係地方性同埋